今日我哋又講下呢一個平權議題嘅相關事情啦。大家可能都會留意到，我最近就上咗一次 Moon Ma 嘅節目，咁就受咗訪問，去講下關於平權嘅一啲意義，同埋點解我哋要搞平權呢樣嘢啦。咁我都有留意翻下邊個 comment section 嘅，咁都見到有好多人其實就唔係好理解其實平權係啲乜，亦都唔係好清楚到底我哋爭取緊啲乜嘢。咁可能Moon Ma 嘅 channel 嘅audience 同我哋平時喺其他唔同嘅 channel 做嘅 audience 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其實都見到裏面有唔少嘅人咧係好似唔係好清楚我哋做緊啲乜，咁所以就趁住呢個機會都講一講啦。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平權咧，並非爭取呢一個 BNO 直接全部自動變晒做 BC。其實純粹喺個歷史上面歷史角度去講啦，大家都會知道其實 BNO 係憑空被創造出嚟噶嘛。其實就大家原本係最開頭係 CUKC， 去到後來就變咗隨住呢個英國國籍法1981年嘅立法啦。咁其實呢啲 CUKC 都全部變晒做 BDTC。咁亦都喺80年代隨着呢一個嘅中英聯合聲明，同埋即係呢個中英談判，跟住就中英聯合聲明啦。咁其實咧 BDTC 亦都變即係香港人嘅 BDTC 啦，亦都慢慢變晒做 BNO。咁當然亦都有好多人就唔知道要登記，或者覺得冇需要，或者係唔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咁所以都冇登記到 BNO。咁所以佢就自此喪失咗呢一個英籍嘅身份啦。咁所以呢一段歷史咧，就應該大家好多人都會知道。咁我哋成日想話講平權，唔係爭取 BNO 直接轉 BC。其實咧最主要嘅呢樣嘢就係，因為事實上亦都係冇其他嘅前殖民地，佢哋嘅 passport 係自動變成 BC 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去話要所有 BNO 自動變成 BC 咧，深刻其實係一種特權。咁我哋並非爭取呢一啲嘅特殊待遇，我哋只不過係想爭取翻一啲平等嘅待遇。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會爭取嘅，咁第一點就係我哋會想去英國政府去承認翻香港人嘅 CUKC 身份係被無理剝奪咗，因為呢個 CUKC 其實亦都係即係我哋後來啦嘅 BDTC 其實係源自於呢一個嘅 CUKC 身份嘅嘛。咁所以但係 so far 去到而家啦，其實大家都會留意到，其實英國政府係冇正式承認過話香港人呢一個嘅 BDTC CUKC 身份咧係有被不合理地剝奪咗嘅。英國人其實嚟嚟去去都係講緊咧，就係話中英聯合聲明沒有被中方去遵守，咁所以咧香港嘅人權狀況咧就受到侵害。咁所以咧就英國政府咧就為咗去處理呢一個中英聯合聲明咧沒有被遵守嘅情況咧，咁所以咧就製造咗呢個 BNO 嘅人道簽證出嚟。